歡迎嚟到落嚟。大家好，我係阿力，我係阿樂。我哋恭喜晒！我咩嘢多？咩事啊？夠啦！係咩事呢？終於我哋呢個 channel 有1000人 follow 啦！1000人啊！即係對其他 channel 嚟講，可能係啊，搞錯咁都攞嚟講，我5日就1000啦，係咪？哇！有啲人睇下，有啲人5日即係咁睇大圍數啫嘛。咁沙田嗰啲數咧，咁樣好難升上2000。上水。好啦，咁咧我哋咧而家咧就升上咗去呢個1000 follower 啦，咁咧就好開心啦，想同大家一齊分享，亦都想咧記錄翻即係一個里程碑咁樣嘅啫。咁咧既然係講到話呢個慶祝，當然唔少得有呢個金箔酒啊，你揀㗎其實係。係啊，其實我係一個唔飲酒嘅，其實我就唔飲酒嘅，都講下。咁但係咧真係好靚啊，俾大家睇下，真係好靚啊，係日本㗎。咁佢咧入邊有啲金箔啦，有啲紅色嘅嘢啦，好靚。咁我就揀咗呢個咯。咁紅絲帶啊，咁就好襯我哋而家今次呢個慶祝活動。咁所以咧就揀咗呢一支咯。好，等我哋咧一齊咧慶祝呢個美好時光。咁咧飲少少啦都。咁咧，我咧專登咧加咗裝唔裝到啲金箔出嚟㗎？唔該。有喎，有啊，真係有喎。會有埋啲紅椒絲，好似好正咁啊！有冰咧，成件事好似好高級咁啊！好，好咁啊，大家一齊慶祝啊！咁啊，都敬埋觀眾先。大家一齊飲杯。多謝各位觀眾。我哋去飲啊！飲杯，飲杯。哇，好濃喎，都。哇，9%，但係有甜甜地喎。哦，有蘋果味嘅喎，係咪啊？我冇飲錯。好。我都話買嗰支冇酒精嘅香檳㗎啦。唔係啊，嗱，佢講嗰支冇酒精香檳係點咧？就係咧好似迪士尼嗰啲包裝嗰啲錫紙袋咁樣嘅。咁但係呢個我諗住靚好多啊嘛。但係唔飲酒嘅。你因為兒童係飲兒童香檳嘅。好，咁咧我哋又準備咗好多嘢食啊，咁我哋就自己喺度慶祝啦。咁一路慶祝一路傾下偈咯，好唔好？咁啊，傾談節目聽下。首先多謝各位觀眾啦，咁啊多謝各位觀眾收睇我哋 subscribe 我哋啦，咁啊都唔容易㗎其實，咁啊好多謝你哋。係啊，咁同埋都好多謝大家留言啦。咁其實咧，你哋留言咧，我全部都有睇嘅。咁有留過言嘅，亦都知啦，我哋一定會覆嘅，係咪先？哦，即係嗰啲鏡頭唔清。係啊，就咧無論咧好嘅留言又好啦，唔好嘅留言都好啦，即係都好歡迎啊。因為咧即係咁耐以嚟啦，都有啲人即係講過好多即係意見啦咁樣。咁可能未必佢哋用嘅字眼未必好聽嘅，但係咁我哋都會覺得。有人咁樣諗，佢先會咁樣寫出嚟咁樣，咁所以我哋咧都會檢討嘅。係啊係啊，好似咧由一開頭我哋係即係事後錄音噶嘛，好大部分都係，即係好少現場。師弟咧，咁咧好多咧我哋都係後製嘅錄音啦。咁跟住但係都有觀眾反映我，哇咁樣好悶喎，好老監啊，又話唔讀留言嘅，我唔讀，我冇，哎呀爆出嚟！而家係咪玩讀留言啊？唔係，即場讀留言。咁我哋都會即刻改善翻啦，就即係盡量多啲現場錄啦。咁又有啲觀眾又話嗰個望落去睇落去嗰個畫面好似比較唔清晰咁樣，跟住我哋都花好大心機，即係喺有限嘅設備入面點樣可以做到再清啲，再啲顏色再靚啲啊咁樣。跟住阿樂就不停咁樣上網喺度睇啊，教點樣 setting 部機啊，跟住又點樣之後再 tune 翻啲色啊咁樣。咁所以都好好啊，咁樣，因為有大家嘅意見，咁我哋啲片先至個質素比以前係好咗啲咁樣咯。咁但係之後我哋梗係會繼續再做好啲，再做好啲，再做好啲咁樣啦，係咪？冇錯啊。咁好啦，咁而家咁其實嚟到呢度1000咁都叫做一個小目標啦。我哋達成咗一個自己咁多個目標入面一個小目標啦。咁咧，然之後咧，咁我哋都講下，咁嚟到呢個小目標，你覺得有啲咩感覺啊、感想啊咁樣？
我梗係好開心啦，因為咧其實好老實講咧，其實真係完全唔識嘅，而我過往工作都唔係接觸呢啲拍嘢啊，即係做呢啲範疇啊，咁所以其實都係真係一路學一路做啦，咁就所以好多嘢都係其實真係完全唔識，要摸下咁樣啦，咁同埋睇人哋做啦，咁啊咁亦都去到即係呢一個階段咧，咁雖然唔係啲咩成就啦，咁但係1000對我嚟講我都覺得好開心，因為即係唔係一個簡單嘅嘢咯，對我嚟講係啊，佢講得獎心得咁，係我得到1000人你支持係多謝我媽媽。咁你咧，你而家咁你到拍片到而家啦，咁我哋其實就大約1年嘅時間啦。咁你有咩感受咧？我感受係好開心啦。唔係，首先咧真係好開心，因為咧你會覺得特別係咧，如果有留言咧話喂，我睇咗你去呢個餐廳，跟住我有去真係幾好食喎，呢個真係好開心。即係你會覺得好似即係同大家有互動咁樣。係啊。跟住同埋咧，又自己好衰嘅，我咧又好中意咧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嘅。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咧，其實呢啲地方咧拍出嚟咧，未必一定咁多人睇嘅。其實知嘅，邊啲多人睇，邊啲唔多人睇。咁但係我自己又真係好想介紹多啲唔同嘅體驗啊，去旅行。例如唔一定係淨係上網最紅嗰啲地方，係咪先？咁啊，我哋都係會中意去啲即係當地人佢哋嘅生活嘅一啲感受，咁我哋就想去嗰度體驗，跟住再拍埋出嚟咁樣，咁所以然之後再得到大家認同咧，咁就呢樣嘢就真係我最開心嘅地方咯，好開心。咁啊嚟緊啦，我哋即係雖然過1000啦，當然係啱啱係一個小起步啦，咁嚟緊一路都會繼續上噶嘛，咁樣。咁你有冇啲咩？你講啊，我唔知係咪喎。唔係，我哋自己會繼續上啦，上進心嗰個上，係啦，繼續努力去做噶嘛。咁我哋而家嚟緊啦，1年之後啦，唔係1年之後，我哋有冇1年啊？未到㗎，其實未到1年。咁咧，我哋個大方向啦，嚟緊咧都係會去更加多唔同嘅國家啦。咁當然泰國我係最愛啦。咁但係除咗泰國之外咧，咁可能都會去下台灣啊、日本啊咁樣。嚟緊咧最快嘅下一程咧，預計就係下一程啦，就係去台灣嘅，咁樣去台北玩咁樣。希望大家觀眾都會中意我哋唔同嘅去旅行嘅體驗嘅 vlog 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同埋，如果大家有介紹或者想我哋去嗰啲台灣有啲咩台北有啲咩地方都可以而家留言話俾我哋聽，因為壓力未 plan。唔係，其實我未 plan 之中已經差唔多 plan 咗一半㗎啦。咁啊然之後咧就係大家如果係好中意睇我哋去泰國玩啊嘅話咧，亦都唔使擔心。泰國永遠係主打，唔會話突然間唔拍泰國，淨係拍其他地方嘅，一定有泰國。冇錯。咁咧，所以咧，我哋都想睇下大家對我哋有啲咩意見啦，係啦，中意邊度多啲啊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嚟緊嘅會，最主要咧就係一個係啦，拍我哋嘅旅遊嘅體驗啦，跟住分享俾大家啦，介紹啲好嘢俾大家啦，咁樣啦。咁好啦，咁去到最後咧。阿樂，你有啲嘢想同大家講喎？冇錯啊！咁我哋因為咧，其實咧，我哋每一條片咧都好需要大家嘅，除咗睇之外啦，咁亦都要有 subscribe 啦，最緊要。同埋咧，如果每條片都可以留下言啦，同我哋互動下，咁我哋嘅影片咧都可以好快咁可以推出去，咁俾更加多嘅人睇嘅。咁所以如果希望大家睇我哋嘅片嘅時候，亦都希望撳個 like、撳個釘、撳個鐘。係啦，咁咧就支持下我哋，加埋留言，係啊，冇錯。如果你覺得你唔知道留言留啲咩都好啦，你留個emoji 啊，都留個頭啊，頭都得㗎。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希望大家亦都繼續支持啦。咁我哋繼續會拍好多唔同類型嘅片俾大家睇啦，分享俾大家啦，介紹俾大家啦，咁樣希望大家都中意啦。有啲咩呢條片都可以繼續留言啦。冇錯冇錯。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咯。好，拜拜，多謝晒，多謝晒，拜拜。我繼續食菠蘿腸仔啊，食腸，就快俾我食晒。同埋咧，我想牛咧都幾勁啊，即係我一拍拍咧，好似都醉醉地。